而家啞咗咩？我問你啊，點解嗰批 K 胎娃娃會過唔到 QC 啊？喂，唔問你問邊個啊？而家邊個係 QC manager 啫？兼且我唔覺得啊，班中國佬啊難教啊，會係一個好嘅藉口啊！教唔掂咪丙咯，丙唔掂咪就係炒咯。心軟冇用㗎，揀我親你唔緊要啊嘛，仲要我死埋你老母，我死埋你個仔，我死埋你個老婆，仲要我死埋你上海嗰件啊嘛，咁先唔抵啊嘛！嗱，總之我而家俾3日時間你，同我搞掂佢，係佢啊！少棠啊，你可唔可以雙手揸車啊？妖！風牛整，喂，我哋牛雜冇坐過飛機嘅喎，我哋全餐餐食㗎，又唔見我哋有事，全部幾10年，你死啊你！以後唔好同我攞牛雜啊！喂啊，二妹啊，出咗門口未啊？仲喺公司，阿媽病到5顏6色啊！你仲喺公司，有咩事你過唔過意得去啊？喂，屌！哥啊，唔好開咁快啦，拉嚟好驚啊！阿媽去睇急症啊嘛，急症係梗係要快㗎啦。哇，唉，真係口唇都青晒喎，你真係頂唔順開到門俾佢跳車啦！少棠啊，你幫我買保險嗰陣冇講話你有食煙㗎？得，計緊啊！啊係啊，應該探你家姐嗰陣時咧，睇下可唔可以 upgrade 俾佢住2等房啊？是但啦，住幾日使死咩？Are you okay? I don't know。哇，係真唔係真啊你？我揸得咁定，你都放飛劍，就係到醫院㗎啦，順手睇埋啊！哇，係唔係啊嘛？喂，邊度撞到你架車啊？哇，唔係走啊嘛？喂！仔嚇？唔好追啦，阿媽副腦骨頭好易散㗎啦，就追到㗎啦！唔好追啦。先啦，你放走啊，靚妹！到醫院阿媽落車啦。喂，靚妹！姐姐，捉手唔該。喂，你撞甩咗我倒後鏡喎！喂，你整爛我塊鏡喎！冇啊，幾時啊？哎呀，流血啦！勁啊！知驚啊！咁你痛唔痛啊？車啊車！做咩你咁撇啫？刑事委話要坐監㗎。
我冇啊。我幾時有啊？你行先啦，我留喺度得㗎啦。喂，999啊！我見到有個男人蓄意毀壞我部車啊！報警啊，靚妹，你好嘢啊！喂，係啊，係非常暴力嗰隻，喂！邊個報警啊？阿 Sir， 呢個姐姐咧大早撞爛咗個倒後鏡，仲走添。唔係啊，Sir， 係佢蓄意毀爛我架車。頭先啊，佢子宮仲流晒血㗎。呢啲咩嚟㗎？咪止血嘢嚟咯，煙絲嚟咯。點整親㗎？咪實情係夾親嘅。唔係，係佢踢我架車踢親㗎。呢啲咩嚟㗎？哈，唔使問啦，就係我倒後鏡，死未？咁佢踢到你架車邊度啊？司機位啊！聽咩咁講？庭外和解啊嘛！阿哥你喺邊啊？喺你門口出邊咯，後面啊。咦，阿哥，咦你整親隻腳啊？係，唔好提啦。使唔使輪椅啊？有喎。使啦。哦。阿媽，阿哥整親隻腳。同人打交啊？冇啊，你見點啊媽？我見點？你見點啊真啊？我冇事啊。冇事？你點知冇事啊？俾阿媽睇啊！媽，真冇嘢。俾阿媽睇下啦。哎呀，人哋冇洗腳㗎，咁臭嘅。媽，你唔好理我啲腳趾啦。哎呀，食咁多煙咪控咁埋頭媽講嘢。哎呀，媽你唔好推我啦。作死啊！大聲同阿媽講嘢，你又想點啊？想打我啊？打女人啊？阿哥嚟嘅作死啊！你重男輕女啊？喂，追翻阿二妹啦！你同我企喺度啊！一陣叫你企喺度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呢度醫院嚟嘅，講嘢唔好咁大聲啦！死你啊！你喊咩啊？你哋家族屋被 Gary 好驚啊！個盲腸啫，又唔係割卵巢，使咩拜山咁嘅 mood 啊？哎呀！喂，二妹你搞乜鬼嘢你？嗱，唔好跳樓啊！呢度醫院嚟㗎。好毒，唔想㗎。打完未咧兩個？哎呀！都話呢度醫院嚟咯。4個月放啊蝕109000蚊，唉，放咗一把啦，咪渣都冇。喂，嗰班個佬入嚟啊！彭多幫下手啊！霍小姐，我有咩幫到你啊？坐啊！咁叫雞啊？冇。真定假啊你？結婚之後冇。咁即係年終慳唔少啦。有冇恰女人打老婆啊？冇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如果你俾我知道你恰老婆，又或者係叫雞就即兜冇得傾，唔使幻想，明唔明？
霍小姐啊，失禮啲講啊，我私生活同工作冇關噶噃。哦，呢個究竟係問題定係教訓緊我啊？多嘴問句啫。問得好啊，開個會傾傾啊。喂，有咗啊你？咁高興做咩啫？笑人喊你啲嘢做晒啦咩？仲嘭嘭聲！唉，打佢啊！你喊咩啫？成篤眼屎啦！邊有鏡啊？有。你真係照啊！你用下腦得唔得啊？下下靠外表，翻工就着到薄黏黏咁樣，你咪覺得自己好靚啫？係唔好喺度做啦！屈就你啊！唔好喺度做啦！去翻查舞啦，有舞跳有妹猜，有啲阿伯陪你反啊！嗌埋雞記去啦，唉咁啱 keep， 唉去夾 band 去。你咪覺得我好無理取鬧啫？你可以憎我㗎，我又唔係你啲 friend。不過我唔該你勤勤力力做好啲嘢，證明俾我睇你嗰8000蚊人工係值㗎 ，OK？等陣，老細電話。啊。喂。喂，早晨，唔該，蔣通蔡先生啦。我係邊位？麻煩你等等下。喂，蔣生，我係霍少棠小姐嘅代表律師。有關霍小姐唔小心揩花咗你架車，同埋你蓄意毀壞霍小姐架車。喂，你叫翻嗰個姐姐嚟聽電話。對唔住，我當事人係唔會直接同你對話。做咩啊？喂，靚妹，你扮上流社會係嘛？揾律師嚟嚇鬼啊！你知我咩料啊？我吉你嘅，想攞錢係嘛？夠姜你今晚12點鐘嚟尖東拉拿治卡拉 OK 揾阿通菜哥啊！死八婆！哎，仆你個芝麻蛋糕叮叮糖啊！哇！佢真係好大聲講嘢，嚇死我！喂，抽煙啦，好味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知你心臟病㗎。阿 Mark 喺 CID 界個名好響嘅。係啊，我扮黑㗎。啊！但我未聽過吉利呢個字眼。咁萬一如果佢真係嗰啲社團人咧，你一個人頂得住嘅？哦，有槍同埋12發子彈嘛。嚇，夠用㗎啦！夠，如果唔夠有你兩個啊嘛。收，開晒。誒，喂，開。揾邊位啊？邊位係蔣通蔡先生？去咗廁所湯啊！入嚟飲杯先啦，有位啊，坐啊！哦，唔使啦，我都唔口乾。唔使啫，我有槍。喂，嚇！唔使驚，定啲嚟。唉，我大佬唔識飲冇學人飲，佢飲大次次都係咁噶啦。大佬？咩大佬啊？喂，你啫，你問咩啫？你邊位啊你啊？我咪個 friend。friend 嚟到飲杯先啦。嗱，如果我問你啊，吉利到底邊個係坐館？收銀嗰個咯，吉利賣牛雜噶嘛，你唔知啊？邊個口罩啊？唉，你真係串嘅你啫，飲杯先啦。喂，吉利真係麻對唔住，對唔住啦。又對唔住，你有咩事？總之對唔住啦，對唔住啦，對唔住啊！對唔住，對唔住，飲少2杯啦，對唔住。呀！喂，你 OK 啊？對唔住啊，對唔住。醉咗啦？唔係，好人啫嘛。
唔多唔少收翻你8500啊！對唔住嚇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小心啲嘛，下次真係。100燒。100燒。喂，成雙，成雙。大位少少先睇下可唔可以鬆佢啲練馬輪。3、4。佢最近阿仙奴嘅成績其實就係一般。6。好似穩定啲嘅表現啊。8。有。哎呀，對唔住啊，嗰邊啦，對唔到佢好噶嘛，律師嚟嘅。好，再嚟。嗱，今次淨係準攞重要部位啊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。真係 shit 嘅啫，成晚係咁講對唔住 ，What's going on 啊？唉，心情唔好啊，老母入咗醫院啊！你明唔明我講咩啫？走先啦。好啊，拜拜，上車先啊。有。你又做咩啊？心情不好啊，shit。誒，你啲女人心情唔好好簡單啫，求其懟冧自己，等個男人嚇安慰下，冇嘢噶。明唔明我講咩啫你？你哋啲男人就係咁啦，心情唔好就帶條女去九龍塘嗰度 happy 啦。唔會，唔得，我唔係咁嘅人嚟嘅。你明唔明我講咩啫？我都唔會喎。你知唔知道女人的那個東西好重要的？我都不愧。你明唔明啊？我明，你明唔明我講咩？究竟？我明，你老母心情唔好嘛？我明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去邊啊？唔該。去邊啊？早晨。早晨。不如你瞓多陣啦。你有冇女朋友㗎？冇啊。咁你結咗婚未啊？未啊。即係我真係要起身，不如你自己瞓一陣。早唞啦 ，BB。早唞。
你揾咩啊？我唔見到隻鞋啊！喺度。係。你有冇火機啊？有啊。唔該。你 keep 住佢啊！我用緊 cheap 嘢嘅。我走先啦喎。等陣 call 你啊。通電啦。嗯。喂，電話公司啊？我想揾婦科醫生電話啊。唔該登記啊，等等，唔該。我開啲藥丸俾你食啊，4粒，24小時內分2次食。啊，醫生啊，點解你唔同我拍支視學針嘅？冇視學針呢樣嘢嘅喎。冇理由㗎，姊妹係咁講嘅。醫生話你聽，冇視學針呢一樣嘢。咁你呢度冇啫，會唔會第二個醫生有啊？如果你月事冇嚟咧，有隻針叫荷爾蒙，係通經針嚟㗎。唔該，同我打呢支啊。你想打通經針？咁行氣活血都好啊，經都通到咯，話唔定通下個 B 仔都通埋出嚟咧。唔該你啊，當花枝啊，嚟。咦，友仔搞乜鬼啊？又唔使翻工，又唔使翻學。你今日咁着咪幾好睇，聽話咪抵食咯。喂，阿 fans 啊，唔好咁大力撳我塊鏡，會甩㗎。阿叔唔該，你幫我俾 Mindy 啊，唔該你啊，唔該你啊。多謝有 Q 啊，拜拜。冇名你嗌咩？翻屋企啊？唔係，去 Kevin 島嘛。你有錢發？你知。點解我要錢啊？人哋女仔嚟㗎嘛，你就下我係咪唔得啫？啊，不嬲都係我就你啦。哇！真係唔該謝啦 ，fans 嚇，唔該唔該。嘿，Mandy。喂 ，Kelvin。點啊？我帶我男朋友嚟，諗住同佢換個新 look，幫我。OK，冇問題。我去 shopping，一陣間翻嚟揾翻你好冇？ Come on, let me see. 嗱，老老實實你打算點剪先？幫我洗下頭先。先生邊度行啊？屎忽人啊！
你屋企無厘頭喎。係啊，喂，有冇落 rave party 㗎你？我成日去 birthday party 嘅啫。得啦，我自己洗咋。你究竟識唔識洗頭啫？你俾個頭我。啊，你自己洗。係都話我自己洗得啦，仲喺度搲。妖，都唔知識洗頭嘅你畢業未㗎你？洗頭耳仔都係冇。成日 rave party 啊，食好多雲浪丸頂啊你。喂，都話唔洗咯。咩洗頭水嚟㗎？越洗越多泡嘅。得喎，我自己洗得咯喎。乾啦啩，老友。咁啦，先做個 colour removal， 然之後挑少少 highlight， 再冚翻個 base， 喺個 root 嗰度咧做少少 twist perm， 再做個3.1嘅 protein reconstruction treatment。唔好講啦，幾多錢？5400。呢度6000啊！你除咗可以係咁嘢，啲髮腳咁軟嗰度，輕輕你加釘咁多張之後，你咩都唔好搞啊！咦，咪幾靚仔，幾好睇啊！就係。爸爸，屋企有冇探熱針啊？係啦，我知啊。爸爸，我就嚟病死啦！你炒窿股票冇揾個祭旗啊！嚟，Happy 幾日冇去㗎啦，你搞掂佢啦嚇，我約咗人啦。喂，我哋繼續去。喂 ，B B 啊，我係黃黐黐啊。咦？你啊？早晨，你喺邊啊？你做咩唔打俾我啫？揸車。你唔方便啊？揸緊車咯，車緊朋友去搭飛機。係咯，揸緊車唔好講電話啦，危險啊！咩鬼幹啊？我冇，我諗住口淡淡揾你執多劑啫嘛。咁得意？我今日冇嘢啦，食自己啦，係咁啦，都好喎，拜拜。頭先打電話俾你個邊個嚟㗎？嚇？邊個啊？咩話？唉，如果你講大話呢一啲就好啦。啲飛來晚咧玩得好啦，如果玩埋身嘅話，我就死俾你睇。咩話？哇！你俾你㗎，多謝多謝。早晨。鎖咗嘅，開鎖啦。小桃。哇！咩使得翻香港啦咩？有任何房？你接嗰張單啊，工廠根本趕唔起貨㗎。幾時又接過單啫？係咪阿寶接㗎？有冇腦㗎？燒糖啊！你咪當咗自己係老闆咯。嗱，我而家正式話俾你聽，你喺度只係打工嘅啫，而且你已經正式被解僱啦。唔該，你即刻扯。阿寶咧，揾佢出嚟三口六面咯。阿寶係我老婆，講信啊，梗係信佢啦。你咁樣公司會蝕500萬，再加保險費㗎。唔該，你整諗諗啦。阿寶而家闖禍啦。你啲糧我會計埋俾你啊！即刻扯。爛啦死八婆！走啊！Erica， 麻煩你幫我開道門啦，我想入去執翻啲嘢。
誒啱啊！你大家落去便便啦，我急啊！點解剩翻條狗帶嚇 ？Happy 咧？唔見咗。有冇搞錯啊？得翻個盤就我，你啊成日掛住翻工唔陪我嘅，咁你係咪妒忌佢黐我唔黐你啊？次次話親你都咁樣嘅，啲衫洗咗噏喺度唔掛嘅，你掛出去嗰啲穿窿底褲嚟嘅，好肉酸噶嘛，地又唔抹，碗又唔洗，你爭起啲揾人嫁咗佢。等我冇咁眼冤。去邊度啊？係喎，去邊啊？係咪親友加床啊？啊，家姐你唔使驚嚇，不過咁啱咧就同老豆嘈啦，一時激憤得滯走咗出嚟。咁你知出邊啲酒店啊鬼咁貴㗎啦，咁啊，所以我諗住同你商量啫，諗住喺度加床幾晚，平啊嘛28蚊，咁睇下你同阿姐夫個意思點樣咯。好辛苦啊！咩事啊？喂，慢慢講，唔緊張啊，小心啲。慢慢講，慢慢講，邊度唔舒服啊？你同醫生講。好痛啊！好辛苦啊！抹腳啊！抹腳啊！唔該。慢慢呼吸，慢慢呼吸，慢慢嚇，唔緊張嚇。係啊，冇陰功。Hello，唔係爸爸有事啊嘛？大吉利是。病你又唔好食煙啦。冇病啊，
我係落仔啫嘛。落仔？本來3個幾月㗎啦，都俾你搞鬼死咗。講笑啫。笑咋嘛？咩病啫？冇病。冇病你又瞓醫院？你估我想㗎？啱啱先俾人炒魷魚，仲整唔見咗我老豆隻狗喎，俾佢鬧到隻咁，冇地方瞓啦，咪嚟加床喎。有冇嘢幫到你啊？有㗎。佢愛你啊！我其實有女朋友啊，對唔住。咁你嗰日呃我，不算啦，照講啊。呢幾個字好嚴重喎。係好嚴重㗎，一夜夫妻百日恩喎，你咪當豪俾我咯。你眼發咗陰㗎啦！即係咩實質嘅可以幫到你啫？究竟？周身痕，想沖涼啊！哇！你屋企淨係個玄關啊，買幾圍都仲得。冇咁誇啩，埋咗衰少五臟俱全咁啦。你屋企搞咩㗎嚇？走粉㗎？使得錢？賣牛雜嘅，全盛期咧，一日賣2000幾碗，加埋老豆咧，中過2次六合彩頭獎，滿意未啊？哎呀，冇帶泳衣添。離家出走你唔帶泳衣，想點啊你？喂，借套俾我啊！我得啲 T back 泳褲嘅啫喎。咁你上面都係咁意整兩條膠布我黏黏啊！咦，我擒你㗎？賓妹嘅。你識彈咩？識啲啦。整隻純音樂嚟輕鬆下啊！好啊。哇，好難彈喎你呢隻。好輕鬆啊！好深啊！誒 ，hello。Hi。我原本食得鳳頭丸多，食到 short 咗，睇緊醫生㗎啦。姐姐，幾省鏡喎，點稱呼啊 ？Deborah 啊，今晚上邊喺度食餐飯啊！你唔好搞嘢啊！佢今晚唔會喺度食飯㗎。阿哥，你嘅 friend 咪即係我嘅 friend 啊！哎呀，你識唔識咁 mean 啊？你唔方便㗎，咪我招呼佢咯。你今日唔使翻工咩？你依家問埋啲咁問題，分明轉換話題啫。喂，喂。唔好意思啊，尋晚瞓得唔好，咁又同人抹咗幾次腳，寒寒地有冇被啊？